こんにちは、LBC です。안녕하세요, LBC입니다。大家好，我係 Elvis。中意去日本嘅朋友咧，應該同我一樣，對日本嘅美食咧係毫無抵抗能力㗎。唔知大家又中意食邊一種咧？究竟係o sushi、sashimi、oden、拉麵定係 omelette 咧？不過無論邊一樣嘢都好啦，日本嘅美食咧都係非常之吸引㗎。而講開食，大家都知道我今日集要同大家介紹嘅日劇，亦都係同食有關啦，就係、Kotoku no Gunume Roku 孤獨的美食家第6季啦。故事圍繞男主角喺工作嘅間隙咧，去到唔同嘅餐館食飯啊，好似好簡單，當然唔係啦，因為佢嘅餐館咧全部都係真實存在，而且咧裡面嘅嘢食咧都係非常之大眾化㗎。作為日劇迷嘅你，又點能夠唔跟住日劇嘅足跡一齊去食好西呢？不過呢個劇集除咗係講食文化之外咧，亦都非常之着重男主角食嘢嘅情景同埋心理嘅描寫㗎。而當中有一幕咧，本身係關東人嘅男主角就去到大阪出差啊，食咗一個非常之好食嘅豬肉蛋大阪燒 Okonomiyaki 喎，我哋一齊睇睇。この駄菓子のダな感じ、このダな味、俺好きだ。ソース味のカリカリ豚バラ、うまい。どれ？大阪スタイルの構え。係咪好正呢？當然啦，睇完日劇咧都要學翻幾個日文，去到日本先可以食好西噶嘛。今日咧就教大家一個句式，等大家去到日本嘅時候咧，無論你想埋單、落單，定係想要 menu 或者要乜嘢咧，都可以用呢個句話嘅喎，就係 manu manu お願いします。打個比喻，譬如我想要 menu 咧，我哋可以話 menu お願いします。menu お願いします。好啦，睇完 menu 想落單咯，就可以講ご注文お願いします。ご注文お願いします。食完嘢啦，飽咯，要埋單要俾錢咯，我哋就會講お會計お願いします。お會計お願いします。咁大家咧學識呢個句型，去到日本應該就冇問題啦。我哋下集見，またね。ZAC TV。